哇！成個4個人死嘅車西咁耐入去做嘢啊！望咩望？你班死麻甩狗公家就未叫靚女啊？你鬧我啊？吓？死八婆，你講咩啊？大佬條靚妹咁串，我仲要打鑊佢。唔使，嘿，啲靚妹毛都未出齊，大佬搞掂佢，快啲搞掂嘅車，趕住交俾人噶。打你又殘忍，唔打你又難忍。乜咁煩噶？嘿，靚女你好，點啊，車房佬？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啦。喂，頭先你咁說我唔啱喎，我班兄就睇住啊嘛，你叫我點落台啊？我點知你點落台啊？戇居！喂，你少少面啊都俾啲我啊，唔使我難做嘛。坐啦，俾下面。喂，同我抱住狗仔佢啊！嚟啊！我抱住隻狗。睇實啊！假假地，我咧70年代叱咤時嘅大佬嚟喎。哇！你咁都叫江湖大佬啊？我咪廟街皇后。廟街？你去廟街問下，邊個唔識個雷公啊？哦，我啊真係唔識喎，嗰陣時我都未戒奶。誒，我個大佬巴閉啦，佢叫做大隻堅，成個背脊都刀疤噶，你聽過未啊？吓，就係大笪地嗰個口水堅啊！哼，原來佢就係你大佬啊！你問下佢啊，佢身上啲刀疤係邊個劈佢噶？就係我雷公劈佢啊！我當時同佢開邊個州啊，我咪一路追一路劈佢20幾刀啊！